所有嘅基督徒都知道祈禱嘅重要性，所以今日喺路加福音之中，耶穌就對門徒設咗一個比喻，講到人應該時常祈禱，而喺祈禱嘅時候啦，唔會灰心喪志，因為我哋必須要堅持咁相信喺祈禱之中，天主必定會俯允。問題就係，當我哋覺得得唔到我哋所祈求嘅一切，我哋就會放棄，我哋就會灰心。但係我哋要明白，祈禱唔係為得到我哋所需要得到嘅嘢，而係我哋點樣同天主建立呢一個人同神之間嘅呢個關係。藉着我哋同主嘅呢份交往，藉着我哋嘅祈禱生活，使到我哋更加明白點樣真真正正喺生活之中承行天主嘅誠意。